好啦，歡迎嚟到妄想奇異。咁就一星期一次嘅節目又開始啦。今日講下咧，因果有報應，善業有邊界。好啦，咁好多人都信因果嘅，即係尤其是呢個佛教思想啦，即係你發生咗啲乜嘢事呢，咁啊會自己收翻嘅。咁我都信呢樣嘢，咦都好神奇。即係如果你向呢個世界發放一個悲觀消極嘅諗法呢，悲觀消極嘅嘢就嚟揾你，所以千祈咧就唔好咧咁悲觀咁消極啦。呢個係好快啊，好快現形嘅呢樣嘢。一般人咧都會只會去諗話啊，你係做好事就有好報咁樣咁簡單，咁啊或者你做壞事就有惡報咁樣。但係你發覺又唔係喎，即係有啲又冇現眼報喎，唔會即時喎。有時咧係會經好長嘅時間，經你身邊嘅人去接受翻喎。嗱，好得意喎，即係佢甚至唔係你自己食翻都，甚至可能咧係你嘅屋企人啦、你親人啦，去食翻呢個苦果喎。即係佢係好闊嘅，而且咧，但係佢記呢條數咧，佢係唔會走喎。你記咗呢條數之後咧，咦？你欠咗啲嘢喎，欠咗人啲嘢喎，咁佢係會翻嚟揾翻你，但佢未必係同一個人，你要總之你要俾翻出嚟，嘔翻出嚟啦，咁啊好鬼得意嘅呢件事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做惡因佢唔點解唔即時報咧？因為佢要累積啊。你做咗呢樣嘢係記咗帳喺度，但係佢要有個緣先至得嘅，有因仲有個緣，即係話你冇嗰啲嘢咧就冇事嘅。即係你自己本身唔係衰格咧，或者繼續去做咧，佢就唔會即時觸發啊。你冇嗰啲所有嘅條件齊備，但係當你自己又運氣差啦，又唔醒覺啦嘅時候咧，呢啲嘢咧就會同一時候觸發晒。所以咧唔可以話佢係偶然嘅，其實好多嘢係有原因嘅，而個因咧多數都喺自己度。即係你譬如好多時候點解成日都冇乜機會咁樣呢？咁樣就係因為你冇做過因啊嘛，你都冇去積極去學一樣嘢，或者點解投資輸錢你好浮躁咯？即係急住去買高位買咗咁樣，咁啊低位又驚喎，又走咗，咁你咪係即係會俾人震上震落咁樣咯。即係其實個因咧都喺自己度，通常都唔喺人哋度。多數都係因為自己所造成，因為咧你唔覺咧，就因為你冇去諗清楚，所以你真係識知因果啲人咧，通常都會自我檢討啊，唔係喺個唔係去賴個社會或者去講唉呢個社會對你唔好啊，或者側邊啲人唔好，或者你自己條件唔好，唔係其實所有嘢都係自身顯化出嚟咁所以因果有報應咧。除咗你講做事情之外咧，仲有對個社會嘅觀感，即係你可能對個社會係一個好負面覺得好壓迫咁嘅觀感咧，嗰啲壓迫就會嚟揾你嘅。但係如果你放鬆心情，覺得唉都好輕鬆啦，逐件逐件嚟啦，啲事唔好咁急咁樣咧，咁你又會有另一個體會所以首先你要當每件事都係一個好事先咯。即係如果你叫我揀二揀一。一定要揀啦，咁我當佢好咯，係咪先？一定要當佢好啊，因為你唔當佢唔好咧，啲衰嘢嚟揾你，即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咁。所以所有嘢盡量你有個濾鏡嘅話，你都將佢濾化成一啲對你自己有利嘅嘢咯。咁所有有利嘅嘢嚟翻嚟揾你呢個最重要，即係心平氣和又好重要。如果你好多嘢覺得好大壓力，好似最近如果個經濟環境又好動盪股票又好動盪，咁你咪離遠啲咯，唔好做咁多咯，係嘛？如果你要玩嘢，你就要承受呢樣嘢。但係如果你承受唔到嘅，咪唔好玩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另外咧就仲講一樣嘢就係善業係有邊界，即係有人話喂，我為善喎，我幫佢喎咁樣。尤其是對細路仔咧，你唔好樣樣都同佢揀晒，因為你同佢揀晒，或者你覺得呢樣嘢對佢好嘅話咧，
嗰條數係入你數，OK？或者你有個朋友明知佢做錯，你強行將佢改咗，你覺得佢錯啦，佢未必係錯嘅，你覺得佢錯，咁咧好啦。若果係真係要受罰嘅話，嚟追債啲人就做追你嘅，OK？咁你話咩人嚟追債啊？咁有前世再前世嘅所有人，因為你點解唔好亂咁幫人呢？其中一個呢，就係你唔知佢做咗啲乜啊，你唔知佢之前做咗啲乜，佢前世欠咗呢個人，你係都唔俾佢還，你做嫁倆咧無啦啦幫佢頂咗咧，咁嗰啲嘢你就嚟揾你嘅，係真係有呢樣嘢嘅。咁所以你幫人都要睇下，喂，呢個人值唔值得幫先，係嘛？即係提就提咗啦，咁係咪真係要奮身夾硬將佢救出嚟咧？咁樣咁呢啲咧你就要去諗啦，嚇你承唔承受到你幫佢頂嗰下啦？即係唔，所以有時你唔係話即係個慈愛嘅心你可以幫，但係你幫啲唔識嘅，你完全唔識冇嘢翻嚟嘅係最好嘅，即係無上布施最好啊！幫人咧唔係唔好，但係你冇邊界，樣樣都幫咧，最終個受苦嗰個係你自己啊！第一就牽涉咗即係一啲煩惱啦，係咪先？有時人哋感情事你又交下口咁樣，就最好唔好啦啊！俾下意見可以嘅，但係你話喂一定要咁做就唔好啦，係嘛？仲要參與喺裏邊幫人勸交啊嗰啲咧，更加唔好啊！即係唔好做呢啲嘢咯啊！有因果喺裏邊，佢造成咁大嘅仇恨咧，佢側邊啲人咧係需要佢受懲罰，而你又幫佢頂咗咧，佢學唔到嘢啊！佢下次翻嚟又要重複呢樣嘢，又再嚟一次。其實你係咪幫緊佢呢？定係害咗佢呢？嗱，呢個係好重要。咁所以善業係有邊界啊，就唔好呢樣樣都幫啊，樣樣都做啊，唔使。如果你真係無上布施，你捐咗啲錢去，你不知名嘅，或者你暗中幫佢，唔好出聲，咁呢啲都可以嘅啊。但係你唔好俾佢知道你係幫緊佢咯。咁亦都唔好因為某啲利益關係而幫人咯，其實嗰啲都係冇用，即係對你嗰個修行亦都係冇用啊！而且最緊要修好自己先啦。成日我都去諗，自己都未修好，係咪先？最好修行就係修好自己嘅心啊！修好自己嘅心，比所有嘢更加重要啊！修行咧好多時候都係自己一個啊，因為我哋自己本身都有好多唔好嘅嘢，咁你係去指導人哋，唔代表你一定啱喎，可能佢嗰個係啱嘅咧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度我都唔多講啦，但係重點都係有啲人咧提下可以，但係真係要幫自己嘅係靠自己，每個人都係應該靠自己去面對所有嘢，因為所有嘢咧都係由自己起，個緣係自己嚟嘅。個開頭亦都係自己，因啊自己種，果啊自己食，咁所以好多嘢咧就唔好因為一時貪念啊慾念咧就亂咁做啦，最終受傷嗰個又係自己，即係攞嚟搞啦，簡單嚟講就係攞嚟搞。咁所以當你人生閲歷越多咧，你就會得到一樣嘢就係，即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多一欲不如少一欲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有用咧，可以下邊留言啦、讚 like 啦、share 啦嚇。咁就YouTube 嗰度咧有得留言嘅，你可以講講你嘅感受啦，或者你想我講多呢邊啲片咧，就可以喺下邊留言。